大家好，嚟到 Sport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、share 俾朋友睇。咁啊，呢個 channel 有啲不定時嘅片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、中意嘅，就可以撳個鐘仔啦。咁啊，可以直接會通知你噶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咧，就係我自己玩或者係自己收藏嘅錶之中咧，都算數量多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啊，除咗 Panerai 之外咧，咁啊，Omega 都係一個我玩得多，都係自己用收藏得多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啊，呢個型號咧係 Omega 嘅 CK2998啦。咁啊，個 model number 就好長嘅，咁啊係311.32.30.30.02.001。咁啊，其實咧佢係一個復刻翻咧當年 Speedmaster 嘅第二代 CK2998嘅一個嘅款式嚟嘅。咁啊，點解我會中意佢呢一隻錶咧？咁啊，講一講個規格先啦。咁啊，係39.7mm嘅。咁啊，有別於一般我哋玩開嘅Speedmaster 係42mm啦。咁同埋又同一般嘅 Speedmaster 有咩？除咗 size 之外，有咩唔同咧？咁佢係一個直耳嘅設計嘅。咁我特別喜歡佢嗰個直耳啦。咁我覺得成隻錶嚟講咧，收身啦，同埋乾淨利落咗好多啦。咁啊，一般 Speedmaster 嚟講咧，隻耳仔呢個位咧，就好似你一個扭耳設計嘅。如果有玩開 Speedmaster 嘅師兄都知我講咩噶啦。咁啊，呢隻錶嚟講咧，戴上手咧就有一種乾淨利落啊 sharp 嘅感覺咯，就好似即係我會 prefer 係中意直耳呢個設計多啲，即係早期直耳個設計多過而家一般嘅 Speedmaster 一個扭耳嘅設計咯。咁去配一個熊貓面啦。咁呢隻錶嚟講係2018、2019年出嘅。咁其實佢係復刻翻咧當年1959年啦 CK2998啦 Omega 嘅第二代嘅。咁其實佢有咩當年嘅特色咧？嗱，除咗呢個直耳設計之外咧，佢嗰3個 style 咧，咁啊一個熊貓面啦，同埋佢配一個alpha 針，佢啲時分針啊同埋秒針咧都係一個 alpha hand 嚟嘅。咁啊，同一般嘅我哋玩開 Omega 嘅針咧係唔同嘅。咁成隻錶嚟講咧，除咗一個熊貓面啦、黑白嘅面盤啦，同埋一個黑色嘅 style 啦，咁一個熊貓面之外咧，仲配一支好 sharp 嘅一個紅色嘅計時秒針啦。咁其實成隻錶咧嚟講咧，戴上手俾大家睇下，39.7mm 配一個直耳咧，戴上手咧係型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比起一般我哋玩開嘅 Omega 咧，個感覺係好唔同嘅。咁啊，講翻少少 Omega 嘅歷史啦。咁其實呢隻CK2998咧就係復刻翻當年嘅第二代啦，2998啦。咁當年第二代大概係1957年啦，1959年啦出嘅啦。咁啊，當年嚟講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型號嘅叫105.002嘅，都係呢個款嘅。咁有咩特色咧？一個直耳啦，一個 alpha 針啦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圈嚟講咧，係一個黑色嘅陶瓷圈嚟嘅。咁啊，佢嗰啲嘅數字圈咧，就係一個白色嘅珐琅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同一般可能而家我哋接觸嘅 Speedmaster 咧，用鋁片咧係就有唔同嘅。咁啊，一個用到一個Omega 嘅161機芯啦，手上鏈嘅啦，48小時嘅動力儲備啦。咁當年大概2018年至2019年咧，就係當年係限量2998隻嘅。咁呢隻錶嚟講咧，就好新淨啊。咁我諗保守啲都我叫95新以上啊。咁啊，full set全齊嘅，跟一個2張卡啦。原裝嘅皮帶啦，原裝嘅針扣啦，有埋個吊牌仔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張獨立嘅限量證書啦。咁啊，有盒有成啊，齊晒噶啦。咁啊，首先啊講價錢啦，價錢就賣緊46,800啦。
咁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啦。咁其實玩 Omega 嚟講咧，真係我自己就真係玩得自己儲同玩都比較係主要嘅主力都係玩 Speedmaster 嘅，都係近我以前唔係太中意玩 Omega 嘅，即係講緊係廿幾年前嗰時玩錶咯。咁近呢10年咧就突然間去 Omega 嘅 Speedmaster 呢個系列咧越做越好，同埋好多有啲復刻啊，同埋我覺得係有心機做咗啲錶嘅質素咧係真係抵啊，特別係二手啊，即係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嘅，即係如果特別係玩二手呢個價錢啊，其實 Omega 啲錶近呢10幾年咧，特別係 Speedmaster 啊或者佢嘅 Seamaster 系列咧，無論係個細節位啊、做工啊、機芯嚟講咧，我成日都講，即係一啲都唔輸蝕勞力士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勞力士真係多人追捧，啲人考慮二手價。保唔保值啊，各方面嘅因素去買佢啦。咁我覺得如果你玩 Omega 嘅，你玩二手咧，其實絕對超值嘅。咁同埋講翻啦，其實我自己嚟講咧，近呢幾年咧，除咗買呢一隻之外咧，其實我之前係買嚟自己玩嘅。咁近排想換錶咧，咁都有好多隻 Omega 啦。咁呢隻就買翻出嚟啦，想 trade 翻換其他錶啦。其實佢之前嚟講咧，Omega 如果你有留意開咧，佢最早期嘅第一代咧2915啊，即係講緊係1957年嘅第一代咧，佢係用到Bolt Arrow 針嘅。咁其實第一代嘅喺2017年嗰時60週年都有一隻復刻嘅。咁我本身嗰隻我自己都有噶啦，呢一隻都係一個直耳設計啦。咁當然佢同第二代嘅分別就係話，第二代用咗 Alpha 針啦，第一代用咗 Bolt Arrow 針啦。咁其實成隻呢隻都係30，我冇記錯應該都係39.7嘅，好似一樣 size 嘅。咁除咗個針嘅分別之外啦，咁同埋佢個 Tetrameter 針嚟講咧，呢個用咗黑色嘅珐琅啦，咁呢隻用咗鋼圈嘅。咁錶帶都有唔同嘅，咁呢隻佢本身係跟鋼帶嘅，咁呢一款錶嚟講咧就跟皮帶嘅。咁我自己配咗一條嘅褪色膠帶啦，咁都係跟埋錶走噶啦。咁呢隻膚色全齊啦，好新淨下啦，咁賣緊26,800啦。有興趣都係啦，直接可以 WhatsApp 我噶啦，91806800。咁一個底有個獨立嘅編號啦，同埋一個嘅海馬嘅 logo 啦。咁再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。其實呢一款錶嚟講咧，2018、2019年出嘅。咁其實佢之前咧，講多少少，之前其實2016年咧都出過款同款嘅。佢當時嗰款咧就係3個 substyle 就藍色嘅。我就唔係叫紅貓面咧，其實嗰隻我之前都玩過嘅。佢呢支針嚟講咧，都係用 Alpha 針，但係計時針嚟講咧，佢就唔係紅色嘅。計時針咧就都係銀色嘅。嗰款嚟講咧都係叫做復刻翻第二代嘅 CK2998啦。2016年出嘅，當年都係出咗2998隻嘅。嗰款我之前玩過，玩完一輪就賣咗啦。兩隻比較，我就prefer 呢隻，我會覺得係真係一個熊貓面，同埋真係配一支紅色嘅計時針咧，成個感覺出嚟咧好 modern，同埋又配埋直腳咧，即係戴上手真係相當之唔錯。一個計時啦，1861呢個都好多年㗎啦，呢個Based on Nemania呢個 Moonwatch 嘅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啦，相對穩定㗎啦。有興趣都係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賣緊係46,800啦。膚色全齊嘅，91806800。今日介紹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看。